莫扎特有啲咩印象呢？其實係嚟自中學嘅時候，我老師俾我睇一套關於莫扎特嘅電影嘅。但係呢，我發覺響現代嘅生活呢，都好難甩到莫扎特嘅音樂嘅，因為佢係滲透響所有地方，即係佢嘅 classical 係一種流行曲嚟㗎，甚至乎因為好簡單啦，又好好聽啦。咁但係再深入咁認識，係因為上次我又有份錄魔笛嘅音樂劇嘅。咁錄音樂劇呢，就係錄嗰首最 classic 嗰首嘅女高音嘅經典之作啊，咁就唱到我呢，就好似跑咗10個圈咁嘅。但係我最欣賞佢嘅地方呢，就係佢嗰種鬼馬同輕鬆呢，就係音樂嘅美麗裏邊其中一樣好重要嘅嘢，係快樂，係一樣好一聽到就會跟住佢起舞，一聽到就可以接觸到，而唔係好曲高和寡嘅。但係喺裏邊呢，又有好多好深度嘅嘢嘅，所以咧大人聽有第二種層次，小朋友聽咧又好快跟得到。呢一個係我對佢音樂嘅睇法。今個暑假8月12至13號，香港文化中心大劇院進念20面體多媒體暢遊音樂演出，包House魔笛，有我林二汶聲音演出，大人細路都啱睇，記得買飛啦！